如果有個男仔同你講，佢同幾個朋友一齊去泰國，你覺得佢哋夜晚會係做啲咩呢？你哋唔使揾啊！呢度所有嘅女都係我一個人叫嘅。網絡傳聞，男人去泰國一定去滾。根據網上面嘅資料提到，曼谷嘅夜生活好多時候都會見到牛仔街呢個地方，仲話係令曼谷夜晚有趣嘅原因添。啱啱我哋坐車嚟嗰陣咧，經過條街，我覺得有啲似泰國版嘅歌舞伎町咯。我自己冇去過歌舞伎町啦，但係我見嗰啲相都係咁樣咯，即係好多紅燈咁樣。呢個就係泰國嘅紅燈區係嘛？我對紅燈區最大嘅印象呢，就係荷蘭嘅紅燈區啦，會有啲櫥窗女郎啊，或者街上面有啲女仔喺度招客。但原來呢度嘅紅燈區同我想象中都好唔同喎。其實同香港普通嘅巴係冇乜分別嘅，但係佢呢度有好多坐台小姐啦，通常都係年紀大少少嘅，但係咧就身材咁就每一個都好澎湃咯，同埋每一個都好熱情。跟住我見到隔離台啦，有啲就喺度摩擦啦，我哋隻眼仔都 𥄫 啦，咁我就見到嗰啲女仔咧係會轉場咯，不停。呢張台去完撩下你，跟住你唔騷佢咧，咁佢又去另一張台。但係佢哋就係會每間鋪頭都會周圍去嘅。跟住有啲咧就喺度用 Google Translate 喺度拗緊價錢。我大概睄到咧就係話今晚如果過一晚夜係幾多錢？咁佢就話係5000 baht per 次數。咁我唔知佢嘅意思係乜嘢啦，我唔知係額外收費定點樣啦。有冇觀眾知道呢一次究竟係咩意思啊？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。咁其實咧，你去完第一間巴之後咧，呢度係有好多食檔。我見到有絲堪、有海鮮、有炒粉麵嘢，即係香港嘅大排檔咯。我依家準備去第二間，我覺得第一間就係同普通巴冇乜分別咯，所以去第二個地方。我右邊好澎湃。呢個好明顯係男人嚟嘅喎，我好想入去睇啊！因為我一開頭嘅概念就係覺得呢啲地方通常啲 staff 都唔會俾女仔入，因為驚我哋入去捉奸。但係點知嗰間巴反而仲即係邀請我哋入去咯。啱啱得喎，係好似去招我哋入去，招女仔喎。其實啱啱個場啦，除咗我哋 crew 嘅兩位女仔同埋我啦，都仲有其他外國嘅 couple 係有女仔嘅，亦都有外國女仔單獨入去嘅，所以唔係淨係男仔 only 咯。你覺得啲男人嚟泰國夜晚會有咩玩？我諗係去揼骨或者揼下斜骨，可能頭10分鐘真係幫你按摩，跟住後尾咧就會開始越摸越上，跟住就可能話，要唔要特別服務咁樣？去招女仔喎，係啊！我見到入邊係鋼管舞。入面嘅情況呢，就唔可以影俾大家睇啦，但都可以形容一下嘅。啱啱一入到去中間呢，就有一個舞台嘅 area 啦，你當好似紅館嘅4面台咁樣啦，有個台喺中間，然後咧有十幾支啦嗰啲鋼管舞嘅通喺度，跟住就有啲女仔圍住每一個通，跟住就喺度施展渾身解數啦。然後佢哋嘅服裝咧都係每一個好唔同嘅，即係有啲可能就係 cosplay 緊學生妹，有啲可能就係純粹着比堅尼咁樣，有啲就真係衣着上好搶嘅，即係可能真係齋有2個 nipple cover 遮住個胸前邊，冇着衫嘅。有啲係你睇得出年紀係高啲嘅，有啲係似可能啱啱20歲。咁隔離咧就有2排男女客人啦，咁佢哋就喺度全程好似睇表演咁樣。睇啱咗咧，就可以嗌上面啲女仔落嚟，因為佢哋每一個女仔咧身上面都有一個編號嘅，個 staff 就會請嗰個女仔落嚟同你傾偈咯。個收費好似係200 baht 10分鐘傾偈時間，咁但係個傾偈嘅尺度可以去到邊咧，就 depends on 嗰個女仔
你見到場入邊啲人最瘋狂嘅程度係乜嘢？我眼見就見到隔離台嗰啲已經喺度摩擦啦、扭啊，跟住可能坐咗上大髀啊嗰啲啦、咬耳仔啊咁樣。有啲咧我就見到可能傾咗一陣啦，已經個女仔俾人帶走啦。即係啲人成日講啦，話啲男人去泰國去滾，咁我一路以為呢一個 term 就係純粹係揼斜骨。但原來唔係咯，係仲有其他嘅咯。當我以為呢啲色情場所啦，全部都係閂埋門黑掹掹嘅時候，原來喺曼谷呢度有一個3層高，好似商場咁樣嘅地方，入面全部都係夜店。喺我哋揸車去 Nana Plaza 嘅路上面呢，已經見到有好多女仔企喺條街度啦。佢哋係唔同種族啦、唔同年紀、唔同身形嘅都有。條街兩邊呢，有啲似牛仔街咁，有啲有坐台嘅酒吧，仲有一間係有波台嘅，入面啲女仔全部都係着 bikini 嘅。入去 Nana Plaza 之前呢，係有安檢嘅，同埋入面係唔可以影相或者拍攝。大家可以想象下呢度係一個大型嘅商場，係有3層樓咁多嘅。咁最底嗰層咧就係一個中庭嘅位置啦，然之後1樓、2樓、3樓總共3層咧就係圍住圈圈都係酒吧嚟嘅。咁中間最底嘅位置啦就係一間可以睇波、可以飲啤酒咁樣嘅酒吧啦。咁就有好多外國人咧都係坐喺嗰度傾偈嘅。上到1樓咧，喺個走廊嗰度就已經見到有好多衣着性感嘅女仔啦。咁佢哋咧就會喺嗰個走廊嗰度食飯。我估就係啲落咗場嘅女仔就會留喺出面唞下咁樣，同埋呢，每一間酒吧出面都會有啲好大隻嘅security哥哥喺度睇住嘅。其實我哋經過門口呢，就已經裝到酒吧入邊嘅情況啦。其實呢，就係類似我哋頭先去牛仔街有 pole dance 嗰一間咁樣，都係有一個舞池啦，跟住啲人呢就會圍住個舞池嚟坐，同埋佢哋呢係有啲好似俄羅斯人咁樣嘅面孔，亦都有啲咧係着住日本校服嘅。咁佢哋每一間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主題。而我哋去到第3層，發現一樣好犀利嘅嘢，就係望入去其中一間酒吧嘅時候，就見到啲女仔全部都係半裸咁樣喺度跳緊 pole dance 噶。最後一樣令我最估唔到嘅，就係原來你可以同呢啲女仔傾偈。而佢哋都唔介意去講自己嘅嘢俾你聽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揾咗其中2個女仔落嚟同我哋傾咗一陣啦。咁我會形容嗰2個女仔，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好瘦，就係着 bikini， 真係好單薄嘅 bikini 啦。佢今年25歲啦。佢就話咧喺呢個夜場度啦，每日要返8個鐘頭，就可以有600匹。然後佢係冇底薪嘅，呢個600匹咧純粹係靠佢可唔可以俾啲客人睇中，然後落嚟坐，然後啲客人再嗌嘢飲，咁佢就有得分傭咯。佢話佢之所以會嚟做咧，就係因為佢想儲錢，佢想讀書，佢想翻去讀大學。我就覺得成件事好 sad 咯。我就問啦，咁你有冇男朋友啊？跟住佢話佢有，佢就話佢男朋友亦都知道佢喺度做。但係就唔知道係會俾啲客人可能摸嘅。另一個女仔咧，佢有隻貓耳嘅，着住啲 cosplay 嘅衫啦，即係似啲動漫嘅角色。佢就話自己22歲，咁就嚟咗做大概5個月左右。佢自己係即係行清純路線啦，咁佢就唔可以 kiss， 同埋唔可以俾人帶翻屋企嘅。佢話因為驚有性病。然後佢依家係喺間巴度做，為咗儲錢俾佢媽咪。係咪真係每一個啲遭遇都係咁慘？我覺得佢講嘅經歷，我一開頭真係信晒㗎。我覺得佢好慘，因為佢有講，佢話佢一開頭落嚟呢間巴度做嘢嘅時候，佢接受唔到自己要做呢啲工。跟住之後，佢話佢每次翻到屋企都會喊，跟住我就好慘啊！但係我唔知啊，但係我想講，我講呢句嘅時候，大家都嚇咁樣啦，即係大家都唔相信啦。但係我嗰刻我係信咗嘅，我覺得好慘咯。咁係咪真係我啱啱係蠢咗呢？因為我相信。
今次如果唔係拍嘢，我諗我都未必會走入去泰國嘅紅燈區。本身諗住睇下啲男人去泰國係玩乜嘢，點知就聽到呢兩個咁慘嘅故仔，都令到我諗多咗好多嘢。每個人都有自由去揀自己嘅生活同埋職業，希望每個人嘅選擇都唔會令自己後悔。